我哋今朝早咧再次邀請得到小店嘅老闆 Eric 嚟到我哋晨光大學嘅。早晨 Eric。早晨。哇，今朝早香噴噴啊，帶咗一件好靚啦、好好味啦，而且好多嘅香港嘅朋友都中意食嘅甜品就係心太軟上嚟喎。佢本來都唔係叫心太軟嘅，應該叫朱古力布甸嘅，不過就因為個外號啦，佢哋話切開好似改咗個名叫心太軟嘅啫。係啦，即係基本上都係一份嘅朱古力蛋糕啦，然之後入邊切開咧會流心嗰一種啦。係啦係啦，相信好多嘅聽眾朋友咧都曾經一係試過自己整，亦或者咧試過自己喺出邊食啦。點樣去拿捏當中嗰個成功定係失敗嘅關鍵呢？其實依家資訊好發達啦，咁我哋對份量咧其實好易掌握嘅，即係好易得到嘅。咁咧就主要都係我哋如果做嗰樣甜品係因應自己口味啦。係。主要都係自己做完之後試下先，試多啲。同埋咧，有好多人都會問我咧話，點可以令到佢個流心啊？同埋個溫度做得好啊咁樣。咁咧就其實好簡單嘅啫，就係了解多啲自己嘅焗爐。因為佢個焗爐裏邊咧，你每一個焗爐佢發熱嘅熱點，即係比較熱啦，溫度冇咁高咧，咁自己掌握得到咧，咁就會成功噶啦。咁啊係啊，有時啲甜品咧，可能一盤過6嚿先算啦，擺中間同埋擺邊嗰啲咧，都唔同嘅感覺噶，嗬？係啊，會唔同噶。咁我哋咧就正式開始試下整呢一個嘅朱古力布甸咧，咁啊麻煩 Eric 同我哋介紹下當中要啲咩嘅材料啦。佢材料唔係好多嘅啫，得5種嘅啫。係。咁啊，當然有朱古力啦，即係啲dark chocolate啦。係。咁自己校味嘅，即係唔會話用有糖嗰啲噶啦。係。啲dark chocolate咁嘅原味。咁咧就跟住牛油啦。係。筋粉啦。跟住icing sugar 啦。係。蛋黃。我哋咧嗱，譬如我哋用多嘅，咁我哋會用3000幾個 gram。係。好多噶牛油。跟住筋粉一半咧，筋粉嘅牛油嘅一半咧，係咁 icing sugar 咧比筋粉就多少少，係多1/3。同相反而再多啲，係啦，咁跟住雞蛋咧就4000，差唔多5000個 gram 咁樣，4000幾咁樣，係咁就主要都係將啲朱古力啊同牛油溶咗佢啦，係咁啊將啲適量嘅筋粉啊、雞蛋啊、糖粉啊咁樣咧就 mix 埋佢，我哋會做咗個我哋叫行內叫做膠，係咁咧就會擺喺雪櫃度備用。大概雪幾耐度先用得噶？基本上雪凍就得噶啦。OK。如果你屋企自己整咧，可以唔雪凍都得嘅，即係自己喺個爐度就分度。咁整好咗佢之後，咁又要準備啲咩咧？跟住咧，準備一個自己中意嘅器皿。係。咁啊，咩形狀好啊？咁咧，跟住就倒模咯，係啦，就不落嗰個容器度。咁啊，放落個爐焗。係。咁啊，自己掌握個爐火咧，做得係8分鐘到。8分鐘就得噶啦。係啊係。即係睇個爐啦，因為我哋嗰啲300幾度嘅咧就會快啲嘅。係。好多人都問我用咩時間啊？咁啊唔使嘅，你自己望咯，自己對住佢。係。對住嗰個甜品望下佢，咁啊即係咩時間係最好啊？咁就得。見到佢係咪開始發脹嘅時候就已經差唔多嘅咧？開始發脹會噶，因為你睇到個面頭佢有變化嘅，你見到個面頭咧開始發脹啦。咁啊就表面上係可以成功嘅。表面上起碼都睇得先啦。因為你係啦，因為咧佢個底可能未熟嘅。係。所以我哋會研究埋佢嘅底火。係。咁我哋會焗咗個底先。係，即係譬如用6分鐘焗個底，咁啊，即係攞2分鐘喺個面度。當中有啲咁樣嘅巧妙啊，先至可以成個甜品成型。係，都唔係巧妙嚟嘅，自己慢慢咧。如果你想做嗰啲食物，都係自己掌握好嘅。好，練習多幾次先。係啊係啊，多謝 Eric。